喂，你 OK 未啊？ Can 啊。Hello，大家好，歡迎大家收聽亂噏24，我係阿 Ken 啊。如果大家呢有聽我哋上個禮拜嘅 podcast 呢，就會知道其實而家 OK 已經去咗加拿大度 working holiday 啦。咁所以呢，今日呢一集呢，就係得我阿 Ken 同大家嚟一場 pillow talk 嘅，因為呢，而家嘅時間大概係11點零鐘左右啦，我就已經攤咗喺張床度準備瞓覺噶啦。但係呢，內心又有好多嘢想同大家 share， 所以就決定用一個舒舒服服嘅姿態攤咗喺度同大家傾偈。咁就好想分享一下我嘅近況啦，因為上一集呢，主要都係圍繞住 OK Kelly 佢去咗加拿大之後，佢嗰邊嘅一啲生活，即係包括佢揾工啊、剪頭髮啊嘅一啲嘢。咁呢，今次去輪到我分享一下我自己身在香港嘅生活。冇錯，就算我唔係 working holiday， 但係我都好努力喺香港嗰度 working 緊噶嘛，生存緊噶嘛。咁所以都好想同大家 update 一下我自己呢一邊嘅情況。咁呢，我之前就係一直喺一間 cafe 嗰度做 barista 嘅。我相信大家如果有聽我哋 podcast 嘅話呢，都會知道我一直都係好中意飲咖啡啦，好中意拉花啦。咁所以我一直都有喺一間 cafe 嗰度做 barista。不過呢，最近因為遇到一啲事情，我就決定咗要離開呢一個算唔算係比較 toxic 嘅環境呢？咁所以最近我又係多咗好多自己相處同埋自己反思嘅時間之後，我就會開始啟動咗一個模式，叫做反芻啊，即係會開始諗翻起之前喺呢一個工作環境入邊遇到嘅一啲事情啊，或者遇到嘅一啲覺得唔係好適合自己嘅嘢，可能當下間冇察覺到，或者一啲都唔意識到，因為我真係好中意沖咖啡，所以呢，我就每一次沖咖啡我都好專注，好全神貫注咁樣去做眼前嘅事情，就冇特別去諗太多身邊環境嘅一啲雜音啊，一啲 noise 啦。咁去到我察覺到自己好似處於一個環境係幾唔 appropriate、幾 toxic 嘅時候，我就會開始從我腦入邊去諗好多好多嘅情景啊，開始揾一啲嘅線索，慢慢地去將腦入邊嘅一啲記憶去拼湊埋一個 picture，開始發現，咦，原來呢個地方可能未必真係好適合我繼續留低喎，好似我過去一直處於嘅一個狀態係好唔健康喎。呢個都係我最近多咗好多獨處嘅時間嘅時候，先至會去諗、去思考、去發現。如果大家有相同嘅經歷嘅時候，不妨都可以坐低諗下，到底你而家處於呢一個環境係咪真係仲適合自己呢？到底係咪開始有一種消磨你嘅意志，但係你自己唔覺得嘅呢？我當時都一啲都唔覺得噶，我反而仲覺得好開心，因為我真係好單純咁樣享受沖咖啡嘅過程。但係我冇諗過，原來周圍嘅環境開始蠶食自己心靈嘅時候，就知道我係時候要離開啦，我係時候要停止啦。可能我第一下會喺度諗緊，會唔會我係一個好容易放棄嘅人，或者係我嗰個抗逆力唔夠高呢？我第一下諗嘅反而係批評我自己，批判我自己太過軟弱，太過容易放棄，連一啲咁樣嘅嘢我都支持唔到嘅咩？但係認真去再諗，我反而唔係支持唔到，係我支持得太耐啊！我努力得太耐，而我潛意識將一啲
唔好嘅嘢壓抑到最低，壓抑到佢內心嘅深處。當我真係決定要離開，講咗一句我唔做啦，我要辭職啦，我要離開呢個有毒嘅環境啊！我開始承認自己真係唔開心，我承認自己其實除咗喺呢個環境入邊獲得滿足感之外，其實我一直都有一個部分係好唔安全嘅。當我大腦聽到我嘅聲音，聽到我承認自己係唔想去呢個環境嘅時候呢，我就好似重負，大腦開始有一個安全嘅感覺。我當下間係突然間情緒崩潰，喊咗出嚟。因為我以前一直個潛意識嘅認知就係我好開心啦，我喺呢個環境好滿足啦，我係好感恩自己可以有呢個機會去由一個零開始去學習咖啡。但係我潛意識壓抑咗一啲我覺得好驚或者覺得好唔適合我嘅嗰種恐懼感嘅時候，我就無視咗呢個，屏蔽咗呢一個唔適應自己嘅感覺。但係當我承認自己真係我唔適合啦，我要走啦，我終於翻返去一個狀態，就係原本初始好似開機嘅時候，我好安全，我好安心，我可以處理自己負面情緒嘅時候，我就終於認清到其實我嘅潛意識係好唔開心，好驚，好無助，唔知點算好嘅時候，我終於好似有種將自己抑壓好耐嘅心情放翻出嚟。因為一直我個腦好似一套電影入邊 Inside Out 裏邊有好多個唔同嘅 emotion 啦。咁我沖咖啡嘅時候一直都係阿樂喺度 function 緊噶嘛，好 focus 喺度，哇，好開心，好有成功感。但係就阿愁一直都冇份出嚟，或者阿蕉、阿嬲啊，佢哋都俾阿樂推到勁後。但係當我開始無視自己其他嘅情緒嘅時候，我開始覺得有啲唔健康喎。然後我到有時間去靜落嚟，去諗清楚嘅時候，阿愁、阿蕉、阿嬲一次過湧晒出嚟。呢個時候我就發現，原來我嘅情緒係唔單止淨係得阿樂嘅，我仲有其他好寶貴、好珍貴嘅 emotions， 都係好應該要釋放出嚟，好應該要去面對呢種負面嘅情緒。所以我有時候覺得有勇氣去面對自己負面嘅情緒，有勇氣去承認自己其實而家係面對緊唔開心，面對緊恐懼，係一個軟弱嘅狀態，其實先係最勇敢嘅行為。所以如果你同我一樣，都係處於一個好唔開心、好抑壓嘅環境，千祈唔好覺得自己係好渣，或者覺得我根本就冇資格唔開心，完全冇呢回事。千祈唔好咁諗，因為我以前正就係咁樣諗，所以潛意識無意中抑壓咗自己嘅負面情緒，係咁逼自己要好開心好開心。結果呢，當我爆發咗嗰種負面情緒，抑壓得太耐嘅負面情緒一次過出晒嚟嘅時候，我就發現收唔到。我嗰陣幾乎係有少少焦慮抑鬱嘅症狀，甚至係有啲生理嘅問題，即係例如有啲呼吸困難啦，有啲心悸啦，有啲恐慌之類。我當時都仲未意識到自己內心其實好唔開心，但我身體係有個警報，佢物理上已經開始話俾我知，你而家處於一個好 worse 嘅狀況，你要停低，你要好好喊一場啦。所以身體永遠係最誠實嘅。如果你而家處於一個狀況係好驚、好緊張、好唔開心，千祈唔好壓抑自己，唔好夾硬逼自己開心，你就好好咁樣喊一場，好好咁樣釋放自己嘅情緒。好似我咁，我喊完瞓醒完之後發現，咦，
其實我嘅情緒抒發咗之後就舒服咗好多啦。At least 呢一種係一個健康嘅面對自己情緒嘅一個表現嚟，一個自救嘅表現嚟。如果壓力大唔開心嘅時候，發洩下啦，用任何嘅方式都唔好選擇去漠視佢，要珍惜自己每一個唔嘅情緒，因為佢都有佢自己存在嘅意義。就好似 Inside Out 嘅呢套戲入面所講，冇一個情緒係冇用嘅，每一個情緒都係咁寶貴。好好咁樣珍惜自己嘅情緒，好好咁樣面對佢哋，同佢哋好好相處啦。咁今日要教嘅呢一個廣東話嘅單字呢，就係情緒。咁我哋人類主要有以下呢幾個情緒：開心啦 ，happy；唔開心、傷心、傷痛 ，sad；跟住嬲 ，angry；最後就係焦慮 ，anxiety。呢幾個情緒都好似係喺 Inside Out 入邊有出現過嘅。如果有遺漏嘅話呢，可以話俾我知，補充翻俾我知。因為我記得好似第二季係有出現過一啲新嘅角色，不過已經唔係好記得啦。但係因為人嘅情緒實在太多元化啦，所以我今日介紹嘅呢幾個情緒 emotion 就係圍繞住我哋日常生活中成日會見到嘅呢幾個先啦。咁可能如果大家有更加多自己面對情緒嘅經歷或者故事想同我分享嘅話，歡迎 DM 我話俾我知，你唔係孤單一個嘅。好啦，今日嘅呢一個 Pillow Talk 就去到呢度啦，早唞啦咁多位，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